今日同大家睇個佳景康城一期個房嚟啊，精裝房106平方嘅3房嚟嘅，睇到啊都係非常靚噶。咁喺園林個中間個位置嚟㗎，都係非常靚個盤嚟㗎。可以睇下佢嗰度鋪間好大啊，有4米幾嘅鋪間啊，嗰度啊寬度都係非常 OK 嚟㗎。目前睇到嗰啲全部都係你交付個標就俾到你嘅，即係拎包入住可以咁講。嗰度嘅就係你大門個位置，呢啲櫃啊，所有嗰啲嘢啊，都係俾到你嗰邊嚟㗎，即係拎包入去㗎。咁入到嗰度嘅廚房個位置係啊，嗰啲都係俾到你嗰邊嚟嘅。咁嚟到嗰度亦都會有個採光非常好個陽台個位置嚟嘅，呢個生活陽台嚟嘅。咁我咧接咗嚟你入下睇下入邊個空間啊。咁佢個空間咁都係好充足嘅105方位。咁呢度你就係衞生間嗰個位置啊，公共衞生間個位置嚟啊。接咗嚟你呢度可以做小朋友個房度，或者父母個房都可以嚟嘅，呢個空間啊都實用好多嘅。關鍵係小區個中間個位置嚟嘅，非常安靜嚟嘅。咁呢度你就係你另外一個房嚟啦。咁接咗嚟你我咧嚟到主人房啊，主人房就大好多嚟㗎。呢度係你主人房個衞生間嗰邊嘅位置嚟嘅，呢度係啊主人房南北通嚟，非常舒服啊！可以睇下，佢呢啲全部都係做好晒俾你嘅。如果到佳景康城嗰頭106平方嘅3房嘅，聽兩位感興趣嘅朋友，你可以聯繫我啊，價錢120萬可以攞落嚟㗎。